6月5號行至模擬咗一次。一樣畫返啲地先啦。呢度啦，擋住。呢個底禁區爆落 ，retest 呢度啊，叫呢度頂頂住，夾住呢個中間，一路上嚟呢度，佢點樣過？呢度呢一度爆踩返。佢呢度有洞，冇乜動能跟進佢落嚟，跟住佢冇踩返呢度，跟住落咗嚟頂，跟住呢度先直接爆上去。可能係呢一度似啲，呢度似啲禁區。match 啊，呢啲度禁區爆呢度上去踩返，微向上，跟住呢度再爆上，呢一 part 動能跟進 follow， 跟住落返嚟踩返呢個禁區，而家呢個禁區保護住。上返去呢度有個禁區，夾住，即係呢度佢而家凌空咗喺度懸浮，打靶位啦，兩個佢上到去呢度落去 retest， 咁佢落返 OK， 時空共鳴，呢度頂呢度直至呢一度架穿咗，但係依然俾 Vito 禁區包住。但係地圖禁區已穿，而家呢度包裹住，佢深入咗攻擊呢度，跟住落返嚟呢一度，呢一度。佢就咁樣意圖爆開佢落嚟，但係佢冇去返呢個，冇去返呢度，反而凌空停咗，跟住又發，但係佢呢度又穿返佢。
有冇啲瘋狂嘅震盪嘅意味啊？呢啲但係又冇 match，佢喺震盪當中嘅震盪，一嚿嘢都係成嚿都喺度震盪緊，呢嚿成嚿都係震盪緊。成嚿都喺度震盪緊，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有援手，呢度有禁區援手，呢個禁區援手，佢係呢個發嚟嘅咁樣發嚟，其實好有可能喺度做緊呢啲嘢。即係大概咁樣，即係呢一個，即係最中意呢啲咁嘅換嚟換去，但係喺中間咁樣做中軸咁。咁個震盪你玩即係底頂同埋中軸啫。咁中軸你又有呢個，即係又有一個禁區，仲係換手添。咁啊，你個神光咁啊向上，又可以跟住打你個神光向下咁啊，咁又跟住打到呢啲地方都可以有夠空間嘅其實。但係佢亦都可以喺呢度咁樣震嘅，窄幅咁樣震嘅。4點呢度，琴晚嗰個收市喺呢度。咁佢係落咗去啦，繼續落去，跟住就上返嚟喺度磨，去返呢度。唔知啊，琴晚夜期好冇方向㗎。洗上洗咁，洗呢度，跟住洗呢頂，咁佢而家撐大咗呢個範圍。琴晚就做咗呢個 range 出嚟，佢可能喺裏面，今日喺裏面成日玩都唔定啊。就係呢個落去。但係喺呢度咧，其實佢咧呢個窄幅震盪，跟住喺呢一度可以睇下呢度搞咩，都冇，純粹好快嘅一支針，呢度又係純粹好快嘅一支針，中間冇浮嚟浮去咁，冇乜大嘅intention 呢個咯，最大嘅呢個，你可以玩住呢個先。但係15M 嘅 block 住，如果你玩15M block 住咁，我哋玩3M 嘅嘢。
3M 或者1M 嘅，3點。大包細咗自由。Read the story, read the price. Story 係點啊？有真。如果你要做1M咁，你揾15分鐘做大圖咯。有啲咩啊？冇。佢頂起個10M嘅禁區，跟住呢度咯，你睇下呢個頂底先啦。即係細到冇得細啊！睇件衫先，凍啊！去邊啊？冇反應，搞咩啊？哦，穿落去。哦，佢玩咗10M。翻10M嘅顏色。佢玩咗15M呢個底啊，2B 咗一下。哇！今日成日又喺度震啊！嗱喺呢個係禁區嗰度，有咩落返去啊？嗱呢個即係呢度啊，你睇下呢度穿唔穿？10M點玩？冇啊，5M咩？3M咩？呢度你最少要穿喺呢度先講。BB 呢度。咁啊，一路冇啊，佢又冇穿返喺度。佢如果呢度咁樣再落咧，咁樣嗱，你就大又到呢度頂住，冇得做。落返去。
開市高啦，開市低啦，都係夾咗喺中間啦。咁樣呢下落嚟，跟住就抄翻上去。你唔知會乜嘢啊？都好唔清晰嘅。你全部喺你喺最細嘅禁區啲嘢，一懟就爆啊！佢可以上去懟爆呢個，跟住咁樣先落翻嚟又得㗎。去震，真係喺度震啊！咁啊，期望下週嘅啫喎。呢度啦，冇。所以其實一路咧就喺呢個範圍裏面咧發嚟發去嘅。冇啊，冇。呢個1M 禁區，其實佢都冇打破任何嘢嘅，佢拱翻佢上去嘅啫。佢做 boundary 嘅啫，其實呢個係冇乜意義嘅，其實。上半啦，波動段就係咁啊。佢慢慢咁樣啦，就快可能有嘢睇。睇翻今日嗰個開市低，開市低附近。嗱，晨光呢下咧 gap down 向落，跟住一路震，佢喺 gap down 係到達咗佢嘅大圖嘅底呢度，呢個 gap down 故事已經還咗㗎啦，還咗呢個 gap down 㗎啦。呢度掃咗呢腳啦，就係玩最細啊，好鬼辛苦啊！呢度啦，個故事係咩咧？
gap down 震落返去大圖嘅底，大圖嘅底由一個好輕微嘅震盪向上突破呢個2B 咗呢一度嘅嘢，咁咧同時咧佢有呢一個有輕微嘅，即係細圖有呢度輕微嘅換手向上，如果呢度去到呢度，去到呢度都有1比7，但我首先會睇呢度先啦，咪1比1.7呢度先啦，呢個 target 啦，呢度啦，呢度啦，你呢度咧有一個平頂，我其實睇中呢度個平頂。呢度咧，係嗱喺呢度自動安排，自動安排食晒。唔係喺呢度食8至9成，唔夠啊？點解咧？嗱，我哋再睇下，佢喺呢度嘅中軸啊嘛，中軸附近有禁區，佢可能踩返呢個禁區。呢度1腳2腳咁樣上返去呢度嘅，呢個係發夢啦，你當發夢去到呢度，打呢度。第二，佢打靶打咗呢度啊。佢係 gap down 打到去，一 gap down 打靶打呢度，掃咗啦。咁去返佢呢一撇嘢嘅大圖個底，有呢個咁嘅跡象行向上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你仲要忌諱乜嘢咧 ？gap down 一路都係。對於佢嚟講係 lower high 嘅，咁咧你未有個唔係啊，你未有個 high 出現，可能呢個係 high 都唔定，唔知。你睇下全部都係 low 咁樣嘅，你買咩啊？買呢個係呢個範圍嘅底去到個頂嘅啫，所以喺呢度要食多啲，即係食晒都冇問題。即係點解我食9成，最後一個1成，你就係博嗰個發夢路嘅，亦都可能佢一路咁樣一路，我輸咩啊？輸呢啲啦，原來佢一路都係行震盪噶嘛，咁啊去返呢度噶嘛，
一路落。佢呢個換手咯，係啊，佢呢個換手令我覺得係拐點嘅，同埋佢去個底去到頂咁樣咯，係啊，呢度好輸呢個㗎，唔靚㗎呢個，其實打最細注，係啊。去到回調段啦，咁睇嚟佢真係行呢條路喎。咁如果佢上得返去咧，咁可能行呢條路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你就要去返佢嘅大圖。做係咩咧？大圖都係呢個底啦，又冇啊，佢係高咗少少嘅，咁啊可能你唔知啊，你只可以等佢，即係等佢開俾你。等㗎咋，冇。打咗㗎喇，應該。咁佢即係行緊下行震盪，但係依然都係困住咗喺呢個嘅上面咯，係啊，佢可以喺呢度就上都唔頂啊！3點。12點，上去呢個頂，再落。佢嘅斜率咧係，佢嘅斜率係變咗平1點半。嗱，如果佢穿咗咧，即係佢大力穿咗咧，你可以直接做 stop order 咁樣向落，守翻呢個平頂。守翻呢個平頂，咁咧佢呢個好吉㗎，佢呢個好吉㗎，一路可以打到呢啲位啊，甚至呢啲位都得嘅。可以嘅呢度，打到去
要打到呢度，因為佢呢度否定咗啊，否定咗向上呢個啦，佢呢度否定咗向上，咁就向下咯，佢呢度。OK， 佢呢度佢搭咗一下呢度，跟住向落。咁我哋喺呢度再打多一掌，呢度唔係收呢度，佢呢一度你 test 翻嚟呢度，收呢度。到呢度，大概係點咁樣串，咁我咪即係右手翻呢度，佢呢度穿得唔靚啊，我唔中意，咁即係右手翻呢度，咁呢度即係成支係呢度，咁即係又係呢一個位，唔啊，第二掌唔喺呢度打。我觀察呢度，OK， 穿落，佢2B 咗呢度。B 咗呢度，可能你又可以再打多掌，唔得，上落穿，16，佢呢度有冇嘢承住啊？原來呢度有禁區嘅喎，我都睇唔到添，失策，失策哦，呢個好失策添喎，仲係。咁佢有可能呢個頂住，佢呢度就變成佢呢一度，變成佢呢一度向上打。咁如果你落嚟呢度嗰陣時，
你就走㗎咯喎。好，喺呢度走啊。喺呢度走啦，係啦。我係驚，因為嗱呢個係30M 嘅禁區嚟㗎。我哋而家做緊5M，甚至係3M、1M 嘅嘢嚟㗎。我哋唔可以以下犯上㗎，我哋要忌諱佢㗎。咦？到咗，等陣啊，推子彈先。係啦，講下唔可以以下犯上，係啦，因為唔可以以下犯上咧，我哋要忌諱佢啊。咁佢可能踩呢度，可能踩呢度，跟住上，跟住開始掃翻呢啲，掃翻呢啲，做一個咁大嘅震盪都得㗎。我係忌諱呢一樣嘢，所以我先喺呢度走咋。即係所以點解我話，如果佢落得翻嚟呢度，咁你就走咗佢啦。到16點啦，到4點啦。磨穿呢度，跟住即刻上返去呢度，打返呢啲，即係好似頭先咁講，掃返呢啲，可能。譬如夜期你唔玩啦，係啊。哦，唔知啊，可能係咯。睇下星期一係咪咁啊？好，到此為止，加油！